好唔好？我同大家具體講下孝順呢兩個字，我透過啲事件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如果大家孝順嘅話，就冇離開直播間，一直聽落去。我哋將孝順傳遞出去。佢發咗條信息俾我，好長好長嘅字，起碼有幾千個字。我而家呢就憑我嘅印象我同大家分享一下。當時我一個字一個字咁讀完，我嘅眼淚係冇停過。阿姨話佢呢今年呢62歲。咁佢老公呢就65歲，佢兩個係普通工人，後生嗰陣，佢哋辛苦咗一世，家人們，佢哋呢都係希望退休呢可以享下清福啦，睇住自己嘅小朋友成家立業啦，日子呢可以平安順利，但係冇諗到，佢等到嘅唔係話小朋友俾佢嘅溫暖，而係每一次嘅寒心，心寒嘅傷害。你哋有冇試過心寒，家人們？有冇試過嚟自你屋企人俾你嘅心寒？有個打個有字，家人們。蛙子你有冇？你話俾我知有冇？身邊嘅親人俾你哋嘅心寒，你哋掏心掏肺咁將所有最好嘅嘢俾晒小朋友，係咪？但係佢哋可能未必懂得珍惜，你哋用一生去踐行養兒，佢哋卻忘記咗孝順兩個字點寫，係咪㗎？阿姨就講咧話，佢仔結婚嗰陣咧，佢同佢嘅老公咧就攞咗一世儲翻嚟嘅積蓄啦。因為佢哋係住喺鄉鎮嘅，喺縣城咧就買間屋俾小朋友結婚，俾咗首付嘅，仲湊咗10幾萬俾佢哋結婚用，俾佢做彩禮，為咗希望小朋友同新抱可以過得寬裕少少，佢哋兩個冇要一分錢嘅贍養費，甚至乎咧仲時不時幫佢哋補貼啲家用。但係久而久之咧，新抱同個仔嘅胃口越嚟越大，一下又話要換車，一下又話要俾多1-2萬俾佢哋，一下又話生意周轉唔嚟，係咪同啱先嗰位兩姊妹有啲似啊？係咪幫得越多，小朋友唔一定好啊？家人們，到最後阿姨同佢老公救急嘅錢都攞埋出嚟，家人們，救急嘅錢係咩錢啊？嗰啲係老人家嘅底氣嚟㗎，佢將老人家將父母當成提款機，家人們，孝順呢就唔係向父母伸手要銀紙嘅，而係俾父母遞上安心。家人們認同我打個對字。咁佢哋兩老加起身嘅退休金有幾千蚊嘅，除咗睇病，食藥睇病之外，根本就冇多餘嘅呢個所謂可以花使嘅地方。柴米油鹽都要錢嘅，但係咧，每逢阿仔一開口咧，佢哋就會咬緊牙關，甚至乎會厚住面皮，為咗個小朋友，為咗個新抱去借錢嘅。佢就係唔想耽誤自己仔嘅事，但係佢哋嘅付出，佢哋根本就換不翻嚟呢個感恩啊，反而係得寸進尺啊！家人們，你哋身邊有冇咁嘅經歷啊？下下攞錢都係應該嘅，唔俾錢就嬲你嘅，有冇咁樣？身邊有冇咁樣人？阿娃子你想講咩？你講。多得很啦。我話呢啲人多得很啦，我身邊所有嘅人。幾多，吸到你冇啦，佢仲嚟
唉，仲嚟殘暴你添大把。之所以做我